下列邊項會增加一間貿易商號嘅毛利呢？好啦，咁大家記唔記得毛利點計先？毛利咧就等於銷貨減銷貨成本，咁而銷貨成本咧就有一大紮嘢嘅。銷貨成本咧擴張咗就係等於期初存貨加購貨加購貨運費減購貨退出減期末存貨啦。咁好啦，我哋一齊睇下咧邊啲答案真係會影響到毛利啦。咁 A 咧就講到呢一個嘅購貨退出減少啦，購貨退出減少嘅話咧，其實就會令到個銷貨成本咧就增加嘅，咁所以其實毛利咧就會少咗嘅。B 咧就講到銷貨運費減少啦，咁其實銷貨運費咧喺上高藍色嗰條公式咧從來都冇出現到嘅，咁其實佢只係一個普通嘅費用咧，就係計完毛利之後咧，我哋會減咗佢去計呢個純利嘅啫，咁所以其實佢對呢個嘅銷貨成本咧係冇影響嘅，咁所以毛利都會冇影響啦。C 啦，供應商提高呢個嘅交易折扣。好啦，交易折扣會點樣影響到呢一個毛利咧？咁其實個交易折扣咧係會影響到咧嗰個嘅購貨嘅金額嘅，見唔見到我用綠色 highlight 咗？嗱，因為其實幾時會出現交易折扣嘅啫？我哋買貨嘅時候買好多啦，咁跟住個供應商咧就話：哎呀，你買咁多啊，平啲俾你啦。咁所以我哋購貨嘅金額咧就會少咗啦。如果呢個嘅交易折扣咧係提高嘅話，咁所以咧呢個嘅銷貨成本減少啦，咁毛利就會增加啦。咁所以答案其實係 C。不過我哋都睇埋 D 先啊。D 咧就講到供應商咧提高呢個現金折扣喎。咁其實現金折扣咧都係唔會影響到呢個毛利嘅計算嘅。現金折扣係講緊啲銷貨折扣同埋購貨折扣啦。咁就喺計完毛利之後，再去喺下半橛嗰度去計呢個嘅其他收益同埋放嘅時候出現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現金折扣係唔會影響到銷貨成本，亦都唔會影響到毛利啦。